營養心肝脾肺腎啊，其實真係好方便啊！因為現代人咧唔係消化系統有問題咧，就內分泌系統有問題；唔係內分泌系統問題咧，就肺功能有問題。咁啊，今日雖然生日 party 咧，都要講下啲唔開心嘅消息，就話香港咧肺癌咧已經咧係首位啦，直情咧係新聞嚟㗎，前日嚇。咁你睇到咧，其實癌症咧，譬如好似女性嗰啲呢個嘅女性嘅佢叫子宮瘤癌啦嚇，就係比10年前咧係增咗70%，即係升咗7成。咁你諗下咧，其實就係嗰個生活個飲食啊各方面啦、壓力啦、空氣污染啦、地球嘅污染啦，咁其實即係好難避免咧。我哋咧唔要去揾生拉達嚟幫我哋補充我哋平時嘅飲食嘅不足，同埋減輕我哋個身體嗰個毒素啊！因為我哋每一日即係無論你食咩也好啊，就好講，其實都香港啲所謂講究其實都好多。你一入超級市場就唔講究啦。咁我哋證實咧，超級市場咧95%嘅嘢咧唔係食物嚟嘅。50年前咧係冇超級市場啲食物嘅，包括雪糕啊、薯片啊、汽水。咁咧近50年咧，太多啲加工食物啊、化學嘅食物咧，令到我哋好多嘅都市病嚇。咁咧就大家都唔想，但係因為嗰個生活咧，個個都已經係即係現代化啦嚇，樣樣都要快啊，少運動啊，個個煲劇啊、睇 YouTube 啊就好夜瞓啊。咁呢啲壓力啊、工作啊，尤其是疫情啦、社會運動，香港有7成嘅人有情緒嘅問題，3成咧就要食藥嘅嚇。咁所以呢啲咧其實都係，如果我哋係對症落營養嘅話 ，Kelly 話齋，我哋好多嘅健康問題、都市嘅病問題咧，起碼咧就減輕咗一半先嚇。其實好多人咧，好似咧早2日咧，我朋友同我講話。哎呀，呢個星期咧，或者呢幾個月咧，你都少啲揾我啦咁。咁我話咩事啊？咁我話你發生嘢啊，屋企有事啊。我都唔知自己有糖尿病，撞佢鬼我個腳趾尾成日都唔好，我就去睇。點知一 check 佢話我糖尿上埋腳，咁咧就要切咗我隻腳趾尾。咁咧就做咗手術，而家咁就要而家要休養咁樣。我話糖尿病咁大件事你唔知嘅咩？佢真係唔知喎，發夢都估唔到喺自己身上發生喎咁樣。佢話我都唔好諗，從來都冇諗住自己有糖尿嘅，仲話隻腳趾要鋸先得人驚啊嘛。咁我話乜？即係我話有時健康嘅危機意識咧，我哋要有咯。其實好多人真係成日以為自己我哋要居安思危，甚至乎好多朋友。我哋要關心我哋身邊嘅朋友有時唔係話淨係為自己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除咗愛心食物咧，Sunrider嘅產品咧都係一個愛心食物嚟嘅。咁下一位邊個想分享嘅？